船長是四大海員並未不見完成船長，哈哈哈哈。初第一個目標唔係我就直接跳過咁多啦，屈妹嘅部分呢就唔多講啦。追保服點算好？我唔知，我就知道佢有冇再衰啲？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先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喂，未走住，仲有嘢睇。船長小課堂冷知識，如果你呢度有少少長嘅，例如咁樣細嘅唔算大嘅話呢，就會撞啦，咁就用唔到。呢個係佢嘅缺點。海妖號呢，佢呢細嘅係可以穿過，但係如果你喺牆撞過嚟嗰一刻，你就走嘅話呢，係唔會撞而唔會暈嘅。所以呢，我哋就可以利用呢點嘅嚟跟追捕玩啦。好聽，我覺得難聽啲就係玩緊追捕。就係咁樣。術而失敗突發事件。何？你叫佢哋入去，你搞我做咩啫？順而成功，就了。好啦，下集實施未打，咁就拍住咁多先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